你呢個情景係咩啊？有一日咧，現時就向袁 Miss 表白，袁 Miss 就同佢講啦：死開啦你，我唔中意你啊！如果係要寫悲傷、要寫孤單嘅心情嘅話，有啲乜嘢嘅天氣或者有啲咩嘅環境係啱用㗎？雨天啦可以。好，咁除咗雨天之外，有啲咩風啊？應該咁梗係寒風啦，冇錯啦。除咗我哋要知道今次我要寫嘅心情有啲乜嘢環境之外，我仲想你哋養成個好習慣，你要喺腦海入面設定埋個場景啊。現時個場景即係呢，我就話我喺屋企嘅時候啦，啲雨落到入嚟淋濕晒我，會唔會咁樣㗎？唔會係咁㗎嘛。喂，我想用風啊、雨啊呢啲嘅時候，我哋通常梗係室外，甚至乎街道啦。我哋設定埋個場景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開始諗下啦。到底室外啊、街道嗰啲嘢點樣可以迎合到個雨天或者寒風呢？第一句我送俾你：失戀的賢蛇獨自在街上徘徊。跟住我想你幫我用一個超勁嘅對比，周圍的歡笑聲、叫賣聲都變得遙遠而刺耳，刺骨的寒風像刀般像利刃割向他的臉。啊，你咁樣寫嘅話呢，你嗰個失戀嘅痛楚呢，老師一見到嘅時候呢，我諗佢個樣同你差唔多就係咁樣啦。